跟住就會喺呢個屯門官立中學開始。等睇下有咩車先，應該會上啲咩67A啊、67M啊嗰扎啦，希望。咁而家我哋就上67X啦。因為6第一停線，跟住就所以係。咁而家就上咗905啦，去灣仔方向，去港島方向，由北河街開始就，你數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哋去到邊度？西隧轉車站。拜拜。拜拜。咁而家就到咗呢個西隧轉車站啦。咁就睇下有咩車先啦。我就喺遠處見到一架巴士啊。952啦，不如上。咁我哋上952啦。全部都係啲咩嘅車啊？香港島嘅車啊，有可能有11號嘅，唔知啊。25號。
而家就到咗咩惠豐角啦，恒豐角啦，跟住咧就咧去一個咧唔知咩乜鬼地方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即係睇下呢度其實咧係得25A嘅就係，如果唔搭翻25號，咦唔係喎，其實對面點解有架27號嘅？是但啦，一陣再咩啦。咁呢個就係。得啦，佢會停㗎啦。你企埋一邊啦，唔好坐咯。而家就上咗25A，就睇下有冇我哋喺邊個站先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楓林角寶馬山道落車。係，一陣先。仲有2個站㗎。而家就到咗咩楓林角啦，堅樹林大學呢個站啦，跟住就應該我哋可能會上27號嗰啲啦，108睇下佢密唔密啦，因為佢話喺前面走得翻啊，一陣上。唔該，即係上層啦。而家就上咗城巴25號去中華方向，咁就係。
要音樂，要音樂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咧到咗清風街啦。咁我哋就完成咗